多謝大家今日再一次我哋搞我哋呢個 SMA 360嘅研討會。咁我請咗因為呢個應該係呢個 topic 應該係大家投票投出嚟嘛。咁所以我哋揾咗呢個Elsa 係呢個炒金嘅專家，係啊。咁Elsa 係點咧？佢係非常之草根出嚟。咁讀書嗰陣時就有幾萬蚊喺身，跟住就輸晒咁，跟住就唔忿氣咁冇放棄啦，咁繼續研究啦。咁一路好醉心咁樣去研究究竟個金市係點樣，因為佢一直都係炒金，佢輸晒嗰啲錢都係喺金嗰度輸晒，咁就一路喺度研究啦。咁發現其實金價咧係有一個定律喺度，一路其實呢個定律都喺度 loop 住，單就係會唔會發現到啊？咁所以跟住佢就好自然發現到啲即係呢個好似呢個財富密碼咁樣啦。咁跟住佢就好有信心咁樣大注咁樣落去買，因為當你有呢個信心嘅時候，其實你買嘅時候你唔使驚。咁而家就有開實體班啦，咁過百名學生嘅而家，咁所以好榮幸可以揾到佢今日過嚟同我哋分享下呢啲啦。咁就係啦，因為時間有限，所以我哋而家就交俾阿 Elsa。咁我哋交俾佢。交俾 Elsa。好啊，Hello，大家好啊，我係 Elsa 啊。咁我講下我啱主持人講嗰個 background 啦。咁其實我當初咧，我18歲嗰陣咧，就係啱啱中學畢業啦，就同普通人一樣，其實就係去做下 summer job 啊，揾下外快啊咁樣。咁大概做咗2至3個月嘅 part time 左右啦。咁打波嗰陣啦，機緣巧合有一個朋友就介紹咗黃金投資呢樣嘢俾我。咁咧我就聽完呢樣嘢之後咧，諗好似幾得意喎。咁我就將我自己 part time 所賺嗰3萬蚊咧，就攞咗去炒金玩啦。咁當然啦，個結果就好似啱啱主持人所講啦，就當初咩都唔識啊。咁短喺一程車上面咧，我就已經 total loss 晒啦。咁點樣輸咧？就係我記得嗰陣我係喺九龍灣度翻工啊。咁收工就直接見到個美市開咯喎，咁入咗一手貨啦。咁入咗一手貨之後咧，我就自然咁樣喺巴士上面瞓覺啦。好啦，到瞓醒啦，落車啦，開翻個戶口嚟睇，我3萬蚊咧係輸晒嘅。咁咧當下咧嘅我咧，其實18歲啦，年少無知啦，咁其實就完全冇覺得輸咗呢3萬蚊咧，好似好可惜咁樣，即係仲未知揾錢比較艱難啦。因為嗰陣淨係做咗2-3個月 part time 就已經有3萬啦。咁其實好似都唔係好難揾錢啫，即係 part time 就已經有3萬咯，3個月。反而我嗰一下我重點就放咗喺如果我啱啱搭車嘅時候買啱咗方向嘅話咧，其實我係直接賺咗3萬蚊嘅咯。咁我仲使乜嘥1-2個月時間去做嘢？咁嗰陣我就都幾大膽嘅，咁就直接用2個月時間啦，再儲咗筆錢出嚟，咁就大約儲咗4萬零定唔知5萬蚊左右啦嗰陣。咁咧就直接 all in 落晒去做炒金啦。咁當然啦，喺呢段期間咧，我一定係有自己做啲功課啦。咁就用呢6萬蚊咧，就開始慢慢去揼個本出嚟啦。咁就開始踏上咗我成功嘅路上啦。咁嗱，而家點樣去行呢一條成功嘅路，做到1變4、4變12咧？甚至乎上年全年12個月咧都係全勝啊！係你冇聽錯啊，係全勝啊！即係我自己係以月回報嚟計嘅，只要係有1蚊正數都好，都係叫嗰個月叫贏。而我上年係正做到12個月全勝嘅。咁加上做埋而家8人團隊嘅導師，咁而家就講下我成件事係點樣由當初一個僆仔做到依家咁樣啦。咁大家有冇聽過孫子兵法啊？當中咧裏面有一句嘅，勝兵先勝而後求戰，敗兵先戰而後求勝啊。咁意思真係代表啲咩咧？勝方咧打仗之前咧一定有一個必勝嘅方法先會去打噶嘛，係咪先？即係等同於當初我咧，其實同你哋一樣嘅啫，咩都唔識噶，就純粹
上網睇下，跟住又買啲書嚟睇下去自學嘅啫。咁當然啦，你哋今日就好好彩啦，有呢個研討會啦。咁其實你已經比我咧行少咗好多冤枉路噶啦。嗱，咁而家事不宜遲啦，直接同你哋講黃金市場究竟係啲咩咧？咁點解要投資黃金市場咧？嗱，我而家 share 個 screen 俾你睇下。嗱，咁黃金市場上面啦，喺我哋而家投資呢一 part 咧，就現貨黃金市場嚟嘅。咁第一啦，24小時咧都可以交易啦，可以買升買跌啦。第二有呢個市場嘅需求啦，全球市場需求嘅黃金喺全球範圍裏面咧，都係需求比較穩定嘅，即係包括可能有啲工業用途啊、珠寶啊，甚至乎一啲央行啊，佢都會持有黃金，因為呢樣嘢係比較保值嘅嘢啊嘛。咁所以一定會有一個穩定嘅支持嘅金價喺度啦。而第三就係黃金係一個避險嘅嚟噶嘛，全球性認可嘅貨幣嘅時候，即係當有大亂嘅時候啊，大家 keep 住黃金啊，都係有一定嘅價值。咁可能有啲人會投資外匯啦，咁外匯上面有機會會令到嗰啲貨幣會貶值噶嘛，但係黃金就反而唔會啦。咁第四就係重中之重一樣嘢，就係有槓桿啊！即係好似我啱啱所講，喂點解我可以一個鐘，如果我買啱方向嘅話，我就直接賺300蚊咧？就因為槓桿呢樣嘢，佢有200倍啦、300倍、400倍，甚至乎500倍啊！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咧代表其實你可以用一個好少嘅成本就已經買到一個好貴嘅嘢。即係假設你用10蚊。如果500倍嘅話，你就已經係可能相對於用10蚊就已經買緊5000蚊嘅嘢啦。咁相對於其他嘅 product 上面咧，性價比上面咧，黃金係遠超於可能股票啊或者外匯嘅性價比會高好多。即係可能你會喺股票上面，我哋可能要擺一大嚿數去做投資啦，但係黃金上面就唔使噶啦。咁而我哋做黃金交易啦，我自己咧就其實有一套投資嘅策略啦。咁其實基本上咧呢幾年嚟裏面咧都係 keep 住令到我本金係 keep 住增長嘅。就好似啱啱所講，我上年直情係完全個本係冇輸過咁滯嘅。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投資重中之重嘅一樣嘢啦。我哋做黃金交易咧好簡單，最重點就係睇一個圖表嘅分析啦。嗱，我哋點樣去預測價格一啲點樣行咧？我好簡單咁樣總結俾你哋聽，賺錢點樣去用呢一個方法去賺錢嘅經過。咁嗱，我哋好簡單啦，用圖表咧上面咧，我哋嘅支持位、阻力位，即係如果大家有做開一啲投資都好啦，一定會揾到一啲圖去睇。啲圖裡面有好多唔同嘅價，但係咩價會突然間會頂住咗、drop 住咗落嚟咧？定係或者有啲咩位係支持位？我哋要學識揾呢樣嘢啦。我哋用呢個支持位、阻力位去揾3樣嘢嘅啫。最簡單、最普通嘅就係橫行通道、上行通道、下行通道啊。嗱，即係好似而家圖上面啦。等我一陣啊。嗱，好似而家圖上面啦，你會見到，我呢度有 mark up 咗一個叫做歷史高位啦，一啲升幅前嘅歷史位置啦，日線橫行嘅頂底啦，甚至乎再落少少見到一啲前雙頂嘅位置啦，呢啲全部都係比較重點嘅位置。你會見到可能前雙底位置呢啲雙頂嘅位置，即係只要完成一個雙頂，佢再穿咗呢個支持位嘅時候，呢個阻力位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係會突然間有3大支陽燭直升上去，甚至乎睇遠少少咧係直接由呢個2790啦升到去2950嘅。咁而當然啦，當升咗200幾點嘅時候，一定會有一啲掙扎嘅，就係究竟佢會唔會再升上去啦，定係點樣？咁從而我哋睇完幅圖嘅時候，我哋仲會揾到一啲橫行嘅頂底嘅時候，就會見到呢啲位置可能大概2956係會有一個阻力嘅。你會見到可能升完第一次2956，佢會落翻嚟；第二次佢又落翻嚟，甚至乎第三次我升穿咗多10.9點左右啦，佢又係落翻嚟呢個第2880呢啲位置嘅。
咁而穿咗200人位置又升翻嚟個頂部，然後慢慢就係第5次、第6次都係咁樣。好啦，當一下力穿晒56、64呢啲位置就再上啦。咁嗱，呢個就係最簡單一個支持位、阻力位啦。咁支持位、阻力位裏面咧，我仲可以揾嘅就係上行通道同埋下行通道同埋橫行通道啦。咁嗱，首先啦，就同大家講下上行通道啦。其實呢啲通道全部都係睇一樣嘢，其實睇趨勢嘅啫。即係上行通道，換言之係代表啲咩咧？就係睇一個上升嘅趨勢。即係你可能見到圖裡面一個上行通道裡面，我畫咗呢一條深紅色嘅上行通道啦。你會見到其實我揾呢條通道咧，嗱，好簡單咁樣講點樣揾呢條通道啦。呢條通道點樣揾出嚟？就係揾3個頂3個底嘅啫。咁你會見到圖中裡面啦，會有一個叫做 A 頂、A 底、B 頂、B 底、B 頂、D 底。咁而當呢條通道嘅時候，個頂部我哋一定喺啲高位度做一個沽貨啦。咁你會見到 A 頂會順落到嚟 A 底。咁當一條通道嘅底部嘅時候，到底部即係我哋係做投資一定係通道嘅底部再做一個揸貨。咁去到呢個 B 頂位置啦，然後再做個沽貨攞個 B 底，成件事你就會見到一個係完全跟住你嘅畫嘅通道上面去行嘅。咁只要其實好簡單，我哋喺一個上行通道嘅底部做沽貨，下行通道嘅底部做揸貨。最簡單呢度一睇1次、2次、3次、4次、5次、6次，甚至乎佢再穿上去啦。其實呢度已經有俾我哋賺錢嘅機會啦。咁呢6次賺錢嘅機會咧，好簡單，好簡單啦，就係假設如果我落一手貨啊，我淨係落一手貨，我已經賺咗6次成條通道嘅 range 啦。咁如果大概呢個 range 啦，大概一條通道係大約，我冇記錯呢個係一個30點嘅 range 啦。咁如果我做一手貨喺個頂度落底度30點，即係代表啲咩？就係30乘100蚊美金，即係代表我係已經賺緊3000蚊美金一轉啦。因為有6轉，我已經賺咗18000蚊美金啦。咁從而再睇啦，下行通道啦，啱啱所講有上必有下啊嘛。咁下行通道咧就係睇下降嘅趨勢啦。咁同一樣嘢一樣嘅啫，都係揾3頂3底。咁甚至乎咧係可以預測到啊，究竟知呢個頂係喺邊度？係見到 A 頂啦，呢條橙色嘅下行通道啦，喺個頂部，咁我哋咪做沽貨咯。底部咪做揸貨咯。又係1轉2轉，順住呢個下行通道去上翻嚟啦。又係一個 B 頂，又再做沽貨，穿咗呢條通道啊！我哋另一條嘅通道上面喺一個平均價上面頂住咗，上翻嚟再落，你會見到一個 B 嘅底部啦。呢一個底部平均價上面加埋啱啱一開始我哋講支持位、阻力位，我哋嘅支持位係2956啦。呢度開始做一個 B 底嘅時候，我哋究竟個 C 頂喺邊呢？咁而個 C 頂可能大概就係呢啲位置，咁從而我哋就係一個低位揸貨，可以目標睇到係呢個 C 頂。咁同樣就係好簡單啦，你見到可能呢度3168啊，曾經我哋畫嘅一個阻力位啦，一個阻力位 A 頂做一個沽貨，首先睇一個 TP 就係一個 A 底啦。但係如果佢真係好似而家 B 呢個頂位再穿落嚟嘅時候，穿到落 B 底2956。其實足足呢度已經係有100點啊！咁100點裏面其實又係同一個道理，好似啱啱所講，我哋落一手貨100點，我哋變相又賺咗10000蚊美金。咁好啦，所有嘢你會見到其實喂跟住所畫嘅嘢去行喎。咁其實我哋要成為一個贏家，係咪真係好難咧？根本好似係好容易嘅事啦，係咪咧？咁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啦，如果你係有呢一個嘅諗法嘅話咧，你真係咁諗嘅話咧，你就錯啦，太天真啦。雖然係知道咗個市點樣去行啊，但係點解都會聽到有一啲 trader 會爆倉啊，
輸到破產啊呢啲情況咧，就係其實好重要嘅一樣嘢，佢哋睇漏咗，就係風險管理呢樣嘢。我夠膽喺度同大家講一句嘢，就係呢個世界係冇一樣嘢100%信得過，同埋包贏嘅。如果有人同你咁樣講嘅話咧，你話我知，我哋一齊舉報佢，佢一定係呃你嘅。因為坊間啊有咁多 EA 啊、自動交易嘅系統啊、指標策略啊，都話好準㗎，好高勝率㗎。咁有一個問題可以問你哋啦，就係呢個世界咁點解仲會有窮人啊？即係有咁多呢啲所謂好準好高勝率嘅系統，點解都仲會有窮人咧？可以話俾你聽就一樣嘢，就好似股神巴菲特佢嗰套嘅策略啦。其實好多人做開投資嘅都可能會知佢嗰套策略係點樣，但係跟足佢嘅策略都係輸錢喎。點解？就係一樣嘢，本來就係唔啱你哋自己嘅投資風格啊。咁喺呢一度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兩樣嘢啦。我覺得大家新手又好，或者一啲做開投資嘅人都好啦，都一定要留意兩樣嘢嘅。第一啦，尋求自己嘅交易風格啊，即係咧，你可能係一個 day trader 啦，可能係一個長期嘅投資者啦。咁其實一個 day trader 一個長期投資者咧，已經係兩回事嚟嘅。即係可能一個 day trader 咧，可能會一日裡面做5-6轉 trade，或者甚至乎更加多嘅。而一個長期嘅投資者咧，可能係純粹，例如4月1號做咗個 trade 之後，佢可能喺嗰啲位置，可能要睇1個禮拜、2個禮拜，甚至乎睇1個月嘅。咁變相啊，同一個策略點可以去 fill up 到 day trader 同一個長期投資者兩個嘅同一個風格，即係兩個風格嘅用途咧。所以你一定要尋求自己嘅交易風格，你要按自己可以投放到幾多時間啦，可以承受到幾多風險啦，而去決定自己嘅策略。所以你一定要知道自己究竟係一個咩風格嘅人，從而個策略要 fill up 到你呢一個風格嘅人，你先會做得好啊。咁而第二就係觀察自身嘅情緒啦。即係做 trade 上面啦，最忌咧就係俾情緒主導一切嘅，即係可能會有一啲貪心啊、恐懼，即係大家都係人，都係會有貪心，即係可能會想贏更加多，甚至乎當一輸錢嘅時候會，死啦點算咧？究竟止唔止蝕咧，定係點樣咧？從而咧就會做錯咗好多決定。咁嗱，我呢度今日就同大家講啦，就係想完完全全知道點樣一個交易倉位分配咧，好簡單嘅啫。呢兩樣嘢你要做到啦。而第三樣嘢就係你一定要 set 一個每個月嘅 target。咁假設如果我一個月淨係想賺5,000蚊美金啊，咁我哋就要諗下，呢5,000蚊美金究竟我要用幾多嘅成本去做啦？咁而第二就係每一次嘅交易裡面，我最多可以輸幾多錢啦？甚至乎就係假設呢5,000蚊美金，我係應該每一日係要用幾多錢嘅 profit 去定咧？即係嗱，一個月大概有20至22日嘅黃金交易日啦，5,000蚊除22，定係你想10日內做到，咁你嚟除10咧？咁呢樣嘢你一定要好清晰啦。所以咧，我自己咧平時做一個交易咧，我都會做一樣嘢嘅，就係做一個叫 trade book 嘅嘢。trade book 咧就係去記錄翻自己嘅交易啦、心態啦同埋目標嘅，即係做翻一啲復盤檢討改進啊，清晰自己每一個月嘅進度啦。即係可能我今日做錯咗一張單，究竟呢張單點解我會做錯咧？即係既然我哋喺圖表上面啊都可以揾到一啲趨勢點樣行啊，一啲頂底位先做一啲交易啊，我哋唔會喺啲無謂嘅位置做咗交易噶嘛。點解呢下我都會輸咧？就係做翻一個復盤，我哋去知道翻其實呢一張單我哋睇錯啲咩，做錯咗啲咩，從而我哋可以做到精益求精。咁然後再知道咗自己嘅風格嘅時候，原來我每一日要做2-3轉嘅 trade 嘅，咁呢2-3轉嘅 trade 我點樣去控制我嘅風險咧？我應該係入細手數少少啊，定係點樣咧？呢樣嘢我哋就要根據一個 trade book 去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去改善，從而咧你嘅成功路上擴大本金咧就好容易啦。
嗱咁嗱，而家知道咗一啲價格趨勢點樣去行啦，識得去做一啲風險嘅管理啦，幾時入場出場止賺止蝕都基本上係了如指掌噶啦。咁做 trade 就一定係更加輕鬆啦。但係雖然嗱，我今日提供咗方法俾大家啦，即係可能話喺圖表上面應該最簡單就係嗰啲通道啊，即係你會知道啲價格趨勢啊，知道自己風格應該係做啲咩止賺止損啊，甚至乎係我可以做幾多次交易會完成到個目標啊，即係我有晒呢啲方法提供咗俾大家嘅時候，但係會肯持之以恆做到嘅人咧，我相信應該得好少數嘅啫。不過我好肯定一樣嘢就係，你做咗就一定會幫你更加易成功。當然啦，咁做定唔做就係你嘅選擇啦。你想成為一個贏家定係一個 loser 啦？去供奉一啲贏家嘅呢一樣嘢咧，都係一個選擇嚟嘅啫。咁好簡單啦。如果你肯付出嘅話，我肯定就係你一定會行到去成功呢一步嘅。咁你就可以根據自己每一日做嘅，自己每日點樣做，個風險點樣去安排。咁咧，如果嗱大家連呢樣嘢都肯做嘅話咧，咁啊可以聽到一啲就係喺群組裏面啦，我都會有一啲學生咧係會有啲問答啊，即係佢一定全部都係一啲想學啊，一啲比較肯付出嘅人。咁如果你喺呢個研討會上面，你覺得都 OK 嘅，你都覺得我嘅目標其實都可能同我哋 L Sir 啲社群上面嘅人都係差唔多嘅話咧，咁你哋就要把握機會啦。咁亦都呢個講句啦，呢個就上個禮拜嘅倉嚟嘅啫。其實你見我其實都係用0.1啦，其實個本金其實都係1000蚊美金嘅啫。咁0.1，我一日呢個係一日嘅 trade 啦，4月23號即係上個禮拜啦。我淨係用每次都淨係用10蚊美金啊，即係啱啱所講現貨黃金交易嘅好處槓桿啊，就係每次都用10蚊，然後最後尾做咗大概1、2、3、4、5轉交易啦，我係賺咗820蚊美金嘅。咁1000蚊本金賺咗800幾，其實基本上賺咗80% 啦。咁如果大家都想好似我咁樣去做到嘅話咧，咁大家就要今日把握機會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差唔多啦。